嗱，今日咧我又想同你做一個預告喎。呢個預告係咩咧？就係話我大概10零年前咧，咁啊飛去美國嗰度啦，就做 for 一個 weekend 嘅 conference 咧，去學嘢啦。咁學咩咧？就係因為喺美國呢個西雅圖嘅 Tacoma 州嗰個西醫好開明嘅一個好叻嘅、好有愛心嘅西醫，就叫做 Dr. Jonathan Wright。同埋佢個拍檔 Dr. Alan Gabby，佢哋兩位分享佢哋畢生嘅智慧，點樣用營養 therapy 呢個 nutritional therapy 去醫病。嗱，佢兩位嘅心得咧就好犀利，唔係我哋講話喺出邊哎呀讀啲乜嘢諸如此類，有某啲學校開嘅 nutritional therapy 呢啲個課程嘅級數。而佢兩位咧係全部實戰攞翻嚟嘅經驗與智慧，咁佢兩位就開咗一個 weekend 嘅 seminar 咧，就係教，咁因此咧嗰次咧我就當然第一時間去報名啦，咁啊學咗翻嚟啦，咁跟住咧就一路翻到嚟，我都係用緊佢兩位嘅心得，喺咁多年來幫啲朋友所謂用呢個 nutritional therapy 去醫病。都係好得心應手，咁我一路以來我都想將佢兩位嘅學問同大家分享。而家呢，最好時機啦，因為我哋又有可以錄影啦，有 online 嘅課程啦。咁始終呢，就你話每一堂每個禮拜嚟上呢，大家都會有好攰嘅，會覺得係咁，因此呢，就用一個 online 嘅方式。我首先呢，就將12個最重要嘅主題。用乜嘢維他命，用乜嘢營養去醫病，集中12個主題同你分享咗先。咁咧，因為佢咧本來係一個好高姿態嘅西醫，但係咧佢就係好高姿態用營養品嚟去幫嗰啲病人醫病咧，係醫得好到咧係根本咧個個都好讚歎咁咧，但係因為太高調啦，咁俾美國嘅 FDA 咧就攞埋晒衝鋒槍、機關槍衝入去佢個診所嗰度。咁咧就將佢所有一切、所有 document、所有電腦、所有任何嘅設施全部充公晒，咁啊告佢，咁啊話佢唔用西醫嘅方式去幫人醫病，用啲天然嘅方式幫人醫病，咁咧就搞到咧滿城風雨，跟住咧又哇佢阿 Dr. Jonathan Wright 咧就嘥咗唔少錢，亦都好多市民咧係贊助佢捐錢去俾佢去打官司，咁啊打完一大輪一場好惡戰之後咧，將 FDA 咧不了了之，知道哇都冚唔過呢個 Dr. Jonathan Wright， 結果咧就不了了之咁將佢呢個 case 咧就撤銷咗。咁咧因此咧哇想當年咧成為佳話，咁因此咧就Dr. Jonathan Wright 同埋佢嘅拍檔Dr. Alan Gabby 咧，佢兩位嘅智慧咧，我今日咧就準備安排啲教材，咁啊根據住佢兩位嘅心得，佢嘅講稿。同大家分享 ，OK？ 嗱，呢個係一個預告，咁我等我肯定咗幾時開始嗰陣時咧，我再話俾你聽 ，OK？ 多謝你對我嘅支持啊，亦都多謝你對我嘅信任，感恩感恩。